真人都即係有啲人見到，哇！你瘦咗好多啊！咁大家都知道我有打呢個瘦手針啦，係啦。咁瘦手針咧，其實咧我呢一隻咧係啦，係呢一隻嘅，係意大利生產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針咧，除咗意大利生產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水貨日本生產嘅嗱。咁你見到兩支係唔同㗎嚇，係啦，水貨。係啦，咁其實水貨同行貨有啲咩分別呢？我就試咗呢一個啦。咁其實製造嘅國家係唔同，意大利同日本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呢一支咧係一個月已經4個份量，其實係一支已經係4個禮拜嘅份量。呢一個係1個禮拜醫一支咁樣嘅，係1個禮拜嘅一份量啫。所以如果你係1個月嘅話咧，就要有4支呢一啲啦。係啦，咁我除咗4支都冇所謂啊，咁咪買4支咯。咁嗱，價錢方面，咁當然水貨版即係日本版平好多啦。係啦，行貨版係貴啲啦。咁你大家買水貨同正貨行貨，大家都知咩分別啦。咁唔需要我多講啦，呢個係啦。咁我諗住啊，咁唔緊要啦。咁俾多啲客人多啲唔同選擇啦。咁如果你中意係行貨嘅，咁就 consult 醫生完之後去咩啦。咁有時喂，如果行貨又 OK 嘅話，唔係水貨又 OK 嘅話，咁我又冇乜所謂嘅，係啦。咁你哋自己即係因翻你哋自己需要啦。因為水貨都平幾多嘅，其實你問我係啦。咁但係咁當然啦，我呢一個第一次我就試咗行貨先啦。然之後我發現咗水貨咧，我即刻訂水貨。你問我有冇分別？我覺得都幾大分別。邊一支係個成效高啲？嗱，你中意買水貨都可以㗎嚇。但係如果2揀1，我會揀翻行貨呢支，因為我